各位朋友，各位老友記，你哋好嗎？你有冇發覺自己明明每日做到隻職，咁朝頭早天未光就幾醒，搭車逼到沙甸魚，一樣返工，做到放工個天都黑齊，揾返嚟啲錢好似倒水咁流走咗，交租、還卡數、阿仔補習、阿媽睇醫生，到頭嚟銀行戶口都係得個雞碎咁多，連食餐好少少嘅叉我飯都要諗過度過，到底係你唔夠努力，定係你對手根本端唔穩個金飯碗？呢個問題我成日都同人講，你唔好怪我講得直，一個人揾到錢揾唔到錢固然同個天時地利有關，但最重要嗰樣嘢好多時就寫喺你隻手掌度。你信唔信都好，坐低飲啖茶，聽老人家講幾句真心話唔使錢嘅。我成日都話，人一出世就係自作自受。呢句說話唔係鬧人，而係最公道嘅道理。你今日過成點唔好賴老，唔係李嘉誠，亦都唔好怨阿媽生得你唔夠靚仔，一切嘅根源都係你自己一路以嚟嘅選擇。但問題嚟啦，有啲選擇係你嘅腦袋去做嘅，有啲選擇原來係你對手幫你做嘅。你哋有冇諗過點解呢個世界有人賺到錢但守唔住，有人打份普通工即賣反而有夠錢享受？嗰條鑰匙就喺你個虎口嗰度，你即刻張開手掌睇睇，虎口即係邊度啊？就係你拇指同食指之間嗰個叉位嗰度，一擘開，成個手掌嘅氣勢就出晒嚟。我跟你講，虎口呢個位喺我哋中醫嚟講，通脾，脾胃係咩啊？脾胃就係你身體嘅倉庫，你食嘢落去，消化唔消化到，營養留唔留得住，全靠佢。你睇下個手傷都係一樣，虎口有肉暗卜卜嗰啲人，佢個胃氣就足，個人就沉穩，遇事唔慌張，錢銀到咗佢手，佢自然有嗰種氣去包住佢，唔會亂使。相反，你個虎口如果補到一張紙咁擘開手指，仲要見到青筋，即係話俾你聽，你個底氣唔夠，即係中氣唔足，個人容易心急浮躁，錢銀對你嚟講好似水流過沙地咁，係咁易掂就冇咗，留唔住嘅。你以為我講緊風水命理？錯啦，我講緊做人嘅道理。你試下諗一個人，如果連揸筷子都揸唔穩，你點期望佢揸得住一盤生意？一個人如果做起嘢上嚟，慌慌失失，手指都震埋，你點信得過佢可以掌管財富？天公地道嘅財富呢樣嘢係好有靈性嘅，佢會自己揾主人，邊個主夠定、夠靜、夠穩，佢就黐埋去。你睇下街市賣菜嘅阿嬸，佢個虎口又厚又實，每日幾蚊幾蚊，咁計幾多毫子都清清楚楚，積少成多。佢個心定過你，你再睇嗰啲中咗六合彩嘅人，好多唔使幾年就打回原形，甚至仲窮過未中之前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哋個虎口，即係個心性未夠班，接唔住呢夠咁大嘅財富，個天俾個機會你，
你都浪費咗，呢啲就係自作自受。講到呢度，我就諗起以前睇過一個客，嗰時我都仲後生，成日都有人攞住隻手嚟俾我睇。有一個做布藝嘅商人，姓陳，嗰時佢都算係咁上下，30出頭就揸靚車，大褸，意氣風發到不得了。佢嚟揾我，唔係問點樣發達，係問我點解佢成日都瞓得唔好，個人好老憎。我捉住佢隻手，一睇，哇！佢條自遇線同財運線生得真係靚，又深又長。呢種人天生係食呢行飯嘅，揾錢嘅能力冇得頂。但你再睇真啲，佢個虎口薄到透光，手指罅疏到可以攝住張銀紙，成個手掌紅卜卜，摸落去仲要熱辣辣嘅。我當時就同佢講：陳生，你揾錢叻過好多人，但你要記住，你而家唔係諗點樣揾多啲，你要諗點樣將啲錢放慢啲使，同埋要學識點樣揸住啲錢。你估佢聽唔聽？嗰時佢眼尾都唔望，嚇我心諗，你呢個阿伯識咩啊？我日日賺幾多？你知唔知結果點啊？唔夠3年，佢因為睇錯一個會，失個心，諗住搏一鋪大嘅瞓身落去，點知一個浪打埋嚟，成副身家冇咗90%。嗰時佢再返嚟揾我，成個人謝晒。佢問我點解個天要咁對佢，我同佢講唔關個天事，係你自己攞嚟嘅。你個心浮氣躁，成日覺得自己天下無敵，見到有利可圖就衝，完全冇諗過點樣守。你個虎口單薄就係你嘅警號，話俾你知你個底唔夠厚。你唔去練氣，去養心，反而將自己僅餘嗰啲底氣都散埋出去，錢就自然跟住啲氣一齊流走。呢個故事我成日都攞出嚟同人講，錢銀嘢永遠都係德不配位，必有災殃。你揾到幾多錢，你就要有幾多斤兩嘅心性去承托住佢，否則嗰啲錢唔係財富，係催命符。所以你話成日話自己窮，話自己留唔住錢嘅朋友，你與其去買6合彩，不如得閒摸下自己個虎口，用力揸實拳頭，感受下嗰種實在嘅感覺。一個人只要虎口有力，揸嘢揸得穩，佢做人就有分寸。有分寸嘅人使錢自然有譜，投資自然會計過度過，連食飯都知包就收碗，唔會貪多兩啖，搞到個胃頂住。呢啲唔係迷信，呢啲係生活智慧嚟嘅。你睇下格廉陳師奶，佢買餸嗰陣，點解咁多檔都係幫襯嗰一檔？因為嗰個菜飯揸稱，揸得穩，找錢，俾佢嗰陣雙手遞埋嚟，誠意十足。佢信得過呢個人，呢啲就係虎口透出嚟嘅信用同實力。我成日都話人生在世，最緊要知機，即係知道個天幾時俾機會你，幾時同你開玩笑。你今日覺得自己好似做到隻積咁，都係得雞碎咁多，唔使氣崇嘅。可能係你嘅方法錯咗，或者係你嘅心態未調整好。你試下由今日開始做任何嘢之前，深呼吸一下，揸實個拳頭，
感受下手掌嗰股暖流，話俾自己聽，呢個就係你嘅財富。你唔好睇少呢個小動作，呢個就係練氣。氣定神閒嗰個定字就係由呢度嚟，你夠定，啲錢先會覺得你度安全，佢先肯留低。所以話命運呢家嘢，7分係天注定，3分係靠後天。嗰3分點樣拎到盡，就係要了解你自己身體俾你嘅信號。你對手唔單止係揾食架生，佢係你嘅靈魂嘅縮影。你對佢好啲，得閒同佢按摩等佢血氣行得順，你個人自然醒神啲，做嘢順利啲。你唔好成日都話個天唔俾機會你，個天成日都俾機會你㗎，係你自己有眼不識泰山咋。你對手就係你最近嘅泰山，你睇下你幾時得閒，靜靜雞坐埋一邊，攤開對手，同佢傾下偈，問下佢今日做得好唔好，夠唔夠氣力去應付聽日嘅挑戰。你哋而家明白點解我成日叫人要自求多福未？唔係叫你走去廟嗰度求神拜佛咁簡單，而係叫你返去自己身體嗰度揾嗰股最原始嘅力量。虎口有肉，代表你後天嘅脾胃吸收得好。你個人有魄力，虎口有力，代表你意志堅定，唔容易俾人動搖。一個有魄力又有意志力嘅人，就算佢呢一刻環境幾咁惡劣，你放心，佢始終會企得返起身，因為佢個根扎得深，佢個財富起得穩。如果你覺得頭先講嗰個陳生嘅故事好似隱約睇到自己嘅影子，咁你就要打醒12分精神啦。記住，揾錢容易，人揾錢頸難，但最難嘅係心揾錢。你要用你個心去服侍啲錢，而唔係用你嘅勞力去死個追。你愈追佢愈走，你愈定佢愈黐，呢個道理你返去同你個虎口驗證你睇下你而家係用力揸緊拳頭，定係攤開手掌向個天攞嘢？兩者嘅分別就係成敗嘅分別。好啦，同你哋傾咗咁耐，好似對住自己嗰啲後輩咁，想講嘅話講極都講唔完。如果大家覺得我講呢啲嘢有少少點醒到你，或者聽完之後個心舒服咗少少，咁就證明我哋有緣。你要知道，緣分呢家嘢好似風一樣捉唔住，但感覺到如果你想以後都聽到呢啲點醒你嘅真心話，記得訂閱我哋異道之明覺。呢個就係緣分，你撳個掣又唔使錢嘅，但係你就可以繼續聽老人家喺度同你慢慢傾，講多啲關於你對手、你條命同埋呢個花花世界嘅真相，千祈唔好走散呀。世界好大，但能夠講真話嘅地方唔多。我哋呢度算係一個你自己執生啦。你而家再睇開你隻手掌，睇真啲你個虎口。我同你講，嗰種真正天生富貴命嘅虎口，佢係生成點樣嘅呢？你唔好諗到好神化，話咩掌中有金咁誇張，唔係㗎。你睇下，第一，佢嚿肉一定要厚實，即係
你用手指觀落去，佢會有種回彈嘅力頂返住，你唔會話一觀就扁晒，好似個泄咗氣嘅皮球咁。呢種厚實唔係肥煮嗰隻，而係好似一塊靚嘅和牛咁，實淨得嚟有彈性。第二，個皮膚要帶光澤，即係望落去滋飲絲飲，唔使話搽咗潤手霜，咁但係佢自然散發出嚟嗰種紅粉糟糟，代表佢氣血運行得好暢順。第三點，最緊要你試下將你隻拇指同食指用力合埋並埋一齊，留意虎口嗰個位，係咪見到有一條疤？你望真啲，嗰條就係江湖傳聞中嘅漏財夢啦。真正守得住財嘅人，佢兩指合得嘅時候，個虎口係埋得密密實實，一絲罅隙都冇，好神奇㗎。你話佢唔夾硬逼埋去，佢係天生就生到咁密，呢啲就係天生嘅財富。你話呢個世界公唔公道？公道，到極有啲人使錢好似洗腳水咁，唔覺就冇晒，但佢個虎口實到密不透風，佢洗極都仲有，因為佢個倉庫根本冇開過門，錢入咗去就鎖住咗。你唔好以為我講風水先兆，呢個係身體嘅物理現象，係你五臟六腑同性格嘅外在呈現。好啦，講完好嘅，而家講下你哋最想知嗰樣，即係嗰啲成日嗌窮，餐清月尾要食即食麵嗰啲朋友，佢哋個虎口又係點嘅呢？你即刻望下自己個虎口，如果摸落去感覺空洞洞，好似得層皮包住啲骨，甚至乎你覺得嗰度好乾到有啲細紋，好似缺水嘅土地咁，你就要小心啦。呢種乾枯唔單止係皮膚嘅問題，佢反映嘅係你內心嘅嗰種乾。你係咪成日覺得好慌，覺得自己冇乜安全感，做乜嘢都好急，搭地鐵要衝吧，食飯要扒兩啖，連同人講嘢都好似火燒心咁，想人快啲講完。呢種乾枯嘅虎口，加上合埋，又見到條大罅，就係話俾你聽，你嘅氣不斷咁外泄。你諗下，一個人個心成日都囉囉乸，佢個手又點會暖，又點會有水分？中醫有句話叫心靜則血清，你個心跳嚟跳去，血液循環亂晒大龍，皮膚自然就旱，肌肉自然就勁。你一個唔為意，仲以為係自己唔夠運氣，其實係你身體已經出賣咗，你個氣場穿咗個窿，啲錢唔係使走，係漏走㗎。你今晚返去試下，沖完涼搽多啲潤手霜，慢慢捽下你個虎口，同佢講，你定啲嚟，唔使驚，你個人會舒服好多。呢個就係自我療也，呢個世界就係咁。你愈係覺得自己留唔住錢，你就愈會做啱笨事。譬如你見到鋪頭大減價，明明唔等使，你都撲到去搶，買埋一大堆嘢返屋企擺喺度封塵。你個心諗住慳咗錢，其實你係賭緊錢落海。你點解會咁衝動？因為你個虎口單薄，你個心冇力去抗衡嗰種誘惑。一個虎口厚實嘅人，佢行過見到減價，
佢會企定定，摸一摸個虎口，好似摸住個錢箱咁諗清楚呢件嘢我係咪真係要？就係呢一下停頓，呢一下定就分得出邊個係財主，邊個係散財童子。你話呢啲係咪天公地道？你嘅性格決定你嘅行為，你嘅行為決定你嘅命運。你對手一早話咗俾你聽，你係邊種人。我成日都同啲後生仔講，錢財呢家嘢，佢有一種氣場。跟住佢，你以為你揾到舊錢翻嚟，擺喺銀行就係你嘅？錯啦。錢銀本身有一種能量，佢會感應到邊度有安全感，邊度有個好客招呼佢。你個虎口有力，即係你個人企得穩，錢銀嚟到你度，佢覺得舒服，佢就會揾多啲 friend 一齊嚟。相反，你個手震震，成日騰震，啲錢嚟到見到你呢個款，佢都驚，佢都唔敢留低，快快手揾路走。你留意下身邊嗰啲真正有錢嘅人，佢哋係咪做嘢都慢吞吞，講嘢陰聲細氣？佢哋唔係冇火氣，而係佢哋啲氣收得好埋，鎖喺個虎口嗰度，你睇佢唔到啫。嗰啲成日大大聲手指指嘅人，你睇嚇，佢個虎口多數都係官爭爭，銀包永遠冇錢。所以話點解我成日叫你要養氣，就係要你由對手開始養起。你試下每日朝早起身坐喺床邊，乜都唔好諗，將雙手合十，用力壓實，感受下虎口嗰種咬合嘅感覺。做呢個動作唔使1分鐘，但係就好似幫你個錢箱上翻把鎖，然後你成日都記住，當你要使錢嗰陣，尤其係要簽卡嗰一刻，你停一停，合埋你個虎口，問自己一句：我呢係使錢定係跌錢？呢個習慣，如果你養成到，我包保你1年之後，銀行戶口會多咗嚿錢。呢啲就係實際嘅身體理財，唔使睇風水，唔使擺陣，你對手就係你最好嘅風水師。你哋而家即刻望下自己，對手合埋個虎口，係咪見到有條呢？你唔好怕醜，大大方方咁望清楚佢，嗰條罅就係你嘅良心。佢話俾你知，你平時有幾咁疏爽，你以為疏爽係優點，有時太過疏爽就係漏洞。你留言話我知，你嗰條罅係變定窄，係官爭爭定係怨足責？你寫低佢，我會抽時間逐個同你睇睇。當係結個善緣，你要記住，肯面對自己嘅缺陷，就係改運嘅第一步。你連自己對手都唔敢睇，你又點敢去面對人生嘅風浪呢？我記得舊時有個茶客，佢成日都話自己係打工皇帝，揾錢多，但使錢仲多。佢攞隻手俾我睇，成個虎口好似紙咁薄，仲要周晒皮。我問佢：你係咪成日都好夜瞓，個人好老？佢話：你點知㗎大師？我晚晚都眼光光，等天光。你睇身體就係咁誠實。你唔好好善待自己個身體，佢就冇能量去幫你吸財。你個人攰到隻積，咁個手軟弱無力，
你仲點去接住個天跌落嚟嘅機會？機會嚟到你手軟接唔住，仲要拗柴，呢啲就係自作自受。所以你話養生係為咩？就係為咗養嗰個接財嘅能力。你唔好以為我講到咁長氣係想嚇你，我係想話俾你聽，呢個世界冇嘢係普普嘅。你見到人哋風光，你睇唔到人哋背後點樣去練。歌手有啲人日日打太極，有啲人得閒就揸實兩個合桃喺手度轉。你以為佢哋只係為咗活動筋骨？佢哋係喺度養緊個虎口，等佢啲氣血行得順，等自己個氣場變得厚實。你返去試下，買兩個鐵膽或者合桃，成日揸住佢轉。你唔好睇少呢個動作，佢可以令你個心靜落嚟。你個心一靜，你嘅決策就準。你嘅決策一準，你使錢就唔會亂。呢個就係由內而外嘅致富之道。最後同你講多句真心話，錢銀呢樣嘢，你當佢係寶，佢就當你係草。你當佢係一個需要好好管理嘅員工，佢反而會乖乖地聽你支笛。你個虎口就係你間公司，你間公司夠唔夠穩陣，夠唔夠實力去留住嗰啲好員工？你而家即刻睇下自己間公司係咪大門張開漏晒啲風，定係銅牆鐵壁密不透風？你望清楚，然後話我知老人家成日都話人貴自知，你知自己個虎口有罅，你就識得補救。你知自己個虎口實淨，你就要更加珍惜，記住，識睇自己對手嘅人，先至有資格去睇個天嘅面色。你哋話係咪咁先？你哋聽完頭先講咁多，可能會問大師，咁如果我而家個虎口真係生得唔好，係咪即係冇得救，注定懷窮一世？我話你知，如果你咁諗啊，你就真係輸得徹徹底底。我成日都同人講，命運係點樣？命運就好似一條河，你係河上面嘅一艘船，個天幫你定咗河道，但點樣掌舵係你嘅事。你個手傷唔好，唔係叫你去怨天尤人，而係叫你快啲醒覺，快啲去改。曾師傅成日掛喺嘴邊嗰句相由心生，你以為淨係講個樣？你對手啲紋、啲肉、啲色，全部都係你個心做出嚟嘅。你個心成日都貪侵拍，成日都覺得個世界欠咗你，你對手自然就會收縮，虎口越嚟越薄。相反，你如果由今日開始學識放低，學識感恩，你對手係會變嘅。我見過唔少人3年前佢個虎口腔到裂開，但佢肯聽我講，肯去修心。3年後再嚟睇，舊肉生翻出嚟，仲要有光澤。你話呢個世界邊有注定呢回事？一切都係你自己去創造出嚟。我成日都話改運唔使錢，但係要改心。你個心唔改，揾邊個大師嚟睇都冇用。你知唔知點解而家咁多人留唔住錢？就係因為佢哋成日做埋啲趕客嘅行為。你留意下身邊嗰啲人，有啲人坐喺度，條腿係咁搖，搖到好似地震咁。你知唔知喺商學嚟講，呢個叫
樹搖葉落，人搖福薄，你個福氣都俾你搖走晒，你仲點留得住財？一個人坐都坐唔定，佢個心係慌嘅，係急嘅，佢做決定一定錯，佢投資一定輸，仲有就係把口，成日都講埋啲晦氣說話，死啦！今次實死冇運行噶啦，你每講一句就等於向個天開一槍，打走自己嗰啲運。你對手嘅虎口就係俾你把口講到謝晒，講到官晒。你由今日開始戒咗佢，坐定定唔好再講半句負面說話。你試下一個月，你話我知個虎口係咪飽滿翻啲？呢啲就係守住你把口，守住你對腳，就係守住你個財富。你哋成日都誤解咗一個觀念，就係以為慳錢就可以致富。我話你知，錢銀呢家嘢絕對唔係靠慳死抵去省出嚟嘅。你今日省到盡，唔食早餐，行路返工，你一個月都係慳得嗰雞碎咁多。但如果你因為咁搞到個人冇精神，做錯決定，接嘅仲多。真正嘅道理係，錢係流出嚟嘅，你點樣先可以流到錢？就係要你守本分。咩叫守本分？即係你清楚知道自己幾斤幾兩，你清楚知道邊啲錢應使得，邊啲錢唔應使。唔係叫你一毫子都唔用，而係要你用得有價值，用到點子上。你睇下街邊嗰啲阿伯，佢哋飲茶一盅2件萬蚊靚，幾十蚊坐成個下晝，佢哋覺得值得，因為佢哋買到個心安理得。但有啲後生仔餐餐都要打卡，食個牛扒要幾百蚊，影張相放上網俾人睇，以為自己好威。其實佢哋係將啲錢掟落海，換嚟一陣虛榮，佢哋個心係空虛嘅，佢個虎口自然就跟住空虛。你話呢個世界會唔會辜負一個守本分嘅人？絕對唔會。你做好自己本分，個天自然會俾你應得嘅嘢。你唔好成日望住人哋食秧參翅肚，你食緊叉燒飯都覺得開心，咁你就係有福氣嘅人。好多人都話而家呢個社會唔搏，邊有得發達？但搏還搏，你要分得清咩叫進取，咩叫填攬。進取係你應得嘅，你要努力去爭取。填攬係唔屬於你嘅，你夾硬去搶，最終只會得不償失。呢個道理就係易經講嘅亢龍有悔。你飛得太高，去到盡頭就會後悔。你個虎口就係你嘅剎車掣，佢夠力，你衝嘅時候都識得收；佢唔夠力，你一味向前衝，撞埋牆都唔識停，結果就係車毀人亡。所以話你今日覺得自己賺得少唔緊要，最緊要你識得留。你一個月賺2萬，留到3000，好過你一個月賺5萬，使到負債10萬。呢個就係守壽嘅智慧，就係你虎口同你講嘅真話。你哋而家明唔明點解我成日都話自作自受？呢4個字係最公道。你今日嘅受傷係你過號嘅心態同習慣造成嘅，你將嚟嘅受傷就由你今日嘅決定去創造。你唔使返去揾人改運，
你返去改咗你嗰種心急嘅性格，改咗你嗰種鍾意同人比較嘅心態，你個虎口自然會厚，你個錢箱自然會滿。你記住，錢銀最鍾意嘅人就係嗰種知足常樂嘅人。你越係覺得自己夠，你就愈多；你越係覺得自己唔夠，你就愈少。呢啲唔係玄學，呢啲係心理學，係物理學，係人同錢之間嘅磁場效應。既然講到呢度，我都要同你講句真心說話。呢個世界好大，人海茫茫。你今日能夠聽我講咁耐，證明我哋有緣分。呢家嘢可遇不可求，你唔好好珍惜，轉身就會冇咗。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成日話揾唔到錢，成日覺得自己運氣差，你將呢段片轉發俾佢，呢個就係積德。你幫到一個人清醒，好過你捐1000蚊俾慈善機構，因為你係救咗佢個心，救咗佢嘅人生。你唔好怕人話你迷信，你係將最好嘅智慧介紹俾朋友，你係做緊一件善事。我同你講，你睇下而家香港地個個都行得好急，好似有鬼追佢咁。你行得咁急，點睇到路邊嘅風景？你連自己對手都冇時間望清楚，你又點會知道自己條路點行？你試下放慢腳步，得閒抬頭望下個天，低頭望下對手，你就會發現原來個天從來都冇帶過你，係你自己一路以嚟都冇好好珍惜。你對手就係你嘅最忠實朋友，佢陪你捱過咁多個夜晚，陪你簽過咁多張單，你點可以唔好好對佢？最後我用一句說話嚟同大家共勉，呢句說話包含晒我幾十年嚟睇相嘅心得，亦都包含晒易經最核心嘅智慧。你記住佢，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強不息，地勢坤。君子以厚德載物。你個虎口就係你嘅地，你要厚德先至載到物，先至載到財。你唔好再怪個天，唔好再怪命運。由今日開始，好好咁去讓你個虎口，好好咁去守你嘅本分。你放心，只要你肯變，只要你肯定，你嘅後半輩子一定會比以前更加好，更加實在。你信我，因為我見過太多人由谷底爬返上嚟，佢哋做到嘅，你都一定做到。你話係咪先？好啦，講到呢度，我都要飲啖茶，回一回氣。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話，佢哋唔係普通說話，佢哋係我用幾十年人生換返嚟嘅智慧。你擺喺心入面，成日攞出嚟咀嚼啊，你會發覺原來做人就係咁簡單，亦都係咁唔簡單。你好好保重，我哋有緣再傾。